而家我哋已經喺大埔咧係開咗8個嘅庇護中心。我哋動用咗我哋全區19隊關愛隊，差唔多200幾人。另外我哋都動員埋咧沙田區嘅關愛隊。喺今次呢件事咁重大咧，我哋已經動員咗全港嘅18區嘅關愛隊，因為我哋所有其他區嘅隊員咧，關愛隊嘅隊員咧，佢哋都非常之關心呢件事，都希望咧可以出一分力，所以我哋係會動員啦，我哋全港嘅18區嘅關愛隊咧，去為有需要嘅市民啦，去提供一切嘅支援嘅。咁啊，另外我哋當區嘅區議員啦，我哋民政處嘅同事啦，亦都喺關愛隊喺庇護中心嗰度咧係當值。我哋稍後咧係會協助呢啲家庭咧，其實已經有啲係做緊登記㗎啦，就係協助佢哋咧申請一啲緊急嘅援助。咁啊喺過去呢幾個鐘呢，其實都不斷咧有慈善團體啦，或者有啲私人嘅機構啦，或者啲公營嘅機構都向我哋提出咧係可以捐一啲物資，甚至係捐款咧去協助呢啲受影響嘅市民嘅。咁我哋都會統籌呢方面嘅工作，亦都協助咧有需要嘅市民咧去做個登記。另外我哋都明白今次咁大嘅事件呢，我哋嘅市民呢一定係喺心理或者精神上都會有困擾。咁所以社署嘅同事呢，佢哋除咗喺我哋庇護中心嗰度呢係會提供一啲情緒上面嘅支援，亦都咧佢哋係會有情緒支援嘅服務咧，俾我哋嘅當區嘅市民嘅。我哋希望大家如果受到，甚至可能你唔係住喺當區，如果你睇到啲新聞，你感受到嗰個精神嘅困擾，請大家咧都可以同我哋係聯絡嘅，我哋一定咧係會同大家係提供嗰個支援。另外就係嗰個短期嘅住宿問題，我哋會已經聯同咗咧係房屋局提供一啲過渡性房屋啦，亦都有一啲慈善機構啦，甚至咧係我哋嘅酒店業界啦，仲有咧就係我哋民青閣下低嘅青年宿舍啦，我哋係會動用我哋所有可以動用嘅房間啦，去為呢啲受影響嘅市民咧提供一個短期嘅住宿嘅安排嘅。總而言之，我哋一團隊一定會盡我哋所有嘅力量，動用我哋所有可以動用嘅資源咧，去陪我哋嘅市民渡過呢個難關嘅。